啲小朋友唔簡單係嘛？OK， 歡迎大家參加我哋嘅粵語堂聚會。咁我哋嘅聚會嘅時間而家開始。咁我哋請大家起立一齊讀今日嘅宣召經文。今日宣召經文喺詩篇84篇10節、86篇8到12節。預備請。在你們的言語中一日，勝進千日。寧可在我上帝的殿中看門，不願在惡人的帳棚裏面。主啊，諸神之中沒有可與你相比，你的作為可無可不。主啊，你所有萬民都要嚟敬拜你，你們榮耀他的名，因為就係大且奇妙的事，唯獨你是上帝，耶和華。求你使你的旨行，我要照你的真理行。求你使我的心尊敬你。主啊，心敬敬，我的榮耀你的名直到永遠。請大家仍然站立，我哋一齊嚟同心祈禱。慈悲天父，我哋感謝讚美你。我哋睇到一班可愛嘅細路仔喺我哋當中嘅時候，就知道你真係恩典係何等嘅大，俾佢哋都係喺呢個嘅教會裏邊孕育住佢嘅愛嚟到生長。主啊，求你真係帶領。主，我哋都感恩你呼召，俾我哋有機會喺呢個時刻裏邊嚟到你嘅殿裏邊敬拜你，就要讓我哋嘅心只有單單一件事，就係去敬拜你。主啊，願你能夠以特別喺今日嘅父親節裏邊，我哋為教會裏邊嘅父親嚟到獻上我哋嘅感恩。求你賜下你嘅憐恤兒女嘅心俾每一位父親。呢個憐恤唔係單單供應佢生活所需，更加係喺屬靈生命上面嘅餵養，叫唔單單係做父親，亦都做神要佢哋做聽神嘅話，在聖靈引導之下嚟到建造佢嘅家庭，嚟到帶領佢嘅子女，亦都係賜福俾每一位嘅父親，讓到佢嘅身體健康，病痛得到醫治，軟弱嘅得到剛強。喺家裏邊係可以分擔事務，亦都可以喺教會裏邊嚟到做侍奉，亦都係特別係為一啲喺職場已經退休嘅父親，讓佢哋能夠係可以以身作則嚟到去感動一啲仲喺職場奮鬥嘅父親，讓佢哋都係得着有智慧有能力嚟到面對生活嘅挑戰。主要我哋再一次感恩你俾陳有為執事喺我哋當中嚟分享你嘅話語，就求聖靈嚟充滿，讓每一句説話都能夠打進我哋心坎裏邊，使到我哋都係能夠面對呢個世界挑戰嘅時候都站立得住。願一切嘅榮耀頌讚都歸於你嘅聖名。我哋咁樣禱告不配，係奉主耶穌基督之名求，阿門。請大家仍然站立，我用我哋嘅歌聲嚟到讚美我哋嘅神。弟兄姊妹平安。我哋唱三一頌去讚美三一真神。用大我主為我，他是
奇妙奧秘，發出永美光芒。天使驚奇不敢仰視，一同俯首頌揚。用大愛主為王，他是和平之王。普天之下戰爭停息，和平統治四方。遍地眾頌聲揚，國權萬世榮彰。美花環繞親手上足，多多力夠芬芳。用大愛主為王，他是萬世之王。宇宙天體乃主創造，永美無可比量。齊來頌讚救主，你曾為我受死，讚美之聲永不止息，永遠感恩不已。讚美之聲永不止息，永遠感恩不已。大家清楚。馬太福音11章28到30節，凡勞苦擔重擔嘅人，可以到我這裏來，我就使你們得安息。我心裏柔和謙卑，你們當負我的軛，學我的樣式，這樣你們心裏就必得享安息。因為我的軛是容易的，我的擔子是輕省的。心恬靜，在我主懷中，那用臉掛俗世的紛擾，在我主面前安穩釋放，細味那無盡的愛，是盡這生勞碌，世事幻變，剎那失蹤影，窮盡了心力，讓世間一切難與主愛相比。耶穌的愛令我心傾慕，願十架洗清罪疚，耶穌的愛改編我樂章，大愛一生不捨棄。心恬靜，在我主懷中，那用臉掛俗世的紛擾，在我主面前安穩釋放，細味那無盡的愛，是萬盡這
生勞碌，世事幻變，剎那失蹤形，窮盡了生力，讓世間一切難與主愛相比。耶穌的愛令我心傾慕，願十架洗清罪疚。耶穌的愛改編我樂章，大愛一生不捨棄。耶穌的愛令我心傾慕，願十架洗清罪疚。耶穌的愛改編我樂章，大愛一生不捨棄，大愛一生不捨棄，大愛一生不捨棄。今日係父親節，我哋嘅天父看顧天空嘅飛鳥同野地嘅百合花，去更加看顧保守我哋。天邊飛雁，不耕不收，我父仍將它保守。可知你何等貴重，天父必保守。今天花兒因風輕歌，卻奈何他一朝枯萎，因主也為他帶上華麗，天父必保守。我父慈愛，他必解離悲憂，心中被入成為樂章，天父心印。雖遭風浪，不須驚慌，我父洪恩一一擔當，必使狂風變平靜，天父必保守。得勝起立。天邊飛雁，不耕不收，我父仍將它保守。可知你何等貴重，天父必保守。今天花兒因風輕歌，卻奈何他一朝枯萎，因主也為他帶上華麗，天父必保守。我父慈愛，他必解離悲憂，心中被入成為樂章，天父心印。
親愛的天父，我哋真係感謝你，因為知道正如歌詞所講嘅，你必保守。主啊，你嘅慈愛高及諸天，你嘅信實達到穹蒼。我哋感謝你，因為喺今日嘅父親節裏邊，我哋真係再次思想主你係何等嘅恩典同埋憐憫，即係你看顧我哋每一天，你都係供應我哋每日所需用嘅。主，我哋都感謝你，讓我哋喺地上面有父親。我哋都感謝你係看顧每一位嘅父親，亦都係求主你係賜俾佢哋有從你嚟嘅智慧能力，同埋一切嘅資源，去到係照顧佢哋嘅家庭，去到係帶領佢哋嘅兒女，能夠係照住主你嘅教訓同埋境界，去到養育各位嘅兒女。求主你都係親自嘅看顧保守。主，亦都係今日我哋都特別為到喺北非同埋中東呢個地帶嚟到禱告。我哋知道呢個地方即係喺其實係古時裏邊係基督教嘅歷史嘅發源地，但係而家今日係伊斯蘭教喺呢個地區佔咗主導嘅地位。亦都知道喺嗰度大部分嘅人都係穆斯林，我哋都係為到呢個地方禱告。我哋求天父你保守喺嗰度嘅基督徒，可能我哋係少數，但係求主你都係叫佢哋喺主裏邊能夠係剛強壯膽，能夠係有勇氣去到係同佢哋嘅身邊嘅朋友同胞嚟到係分享福音。亦都求主係繼續嘅將異夢同埋異象嚟到係賜俾呢個地區嘅人民，或者佢哋係接觸福音嘅機會唔係好多，但係神你就親自去到係感動佢哋，叫佢哋能夠係歸向你。亦都為到係有穆斯林背景嘅新嘅信徒禱告，就係佢哋可能都係時常面對一個對基督徒好敵視嘅一個環境，但係求神你都係保守。當佢哋面臨逼迫嘅時候，都叫佢哋能夠喺神你裏邊揾到係避難所。求主係親自嘅看顧。主係都係交託我哋教會嘅建堂嘅事工喺你手裏邊。我都感謝主，而家係有200幾位嘅禱告勇士，我都係感謝神。求主都係繼續嘅感動弟兄姊妹參與為呢個建堂嚟禱告，亦都係能夠為建堂嚟到係擺上。我哋都係將呢個建堂嘅事工仰望喺你手中，即係唔係靠我哋有咩嘅能力，有咩嘅才幹，而係完全係靠神你自己，你都係讓呢個事工能夠係成就。我哋都為到我哋西南區嘅英語嘅事工傳道Hillary 姊妹都有禱告，我哋都係為到確認佢係成為我哋嘅傳道呢件事嚟到係要係投票嘅。求神你都係喺件事上面嚟到係帶領同埋係看顧。主要都係紀念Edith Lai 姊妹，佢喺啱啱過去呢個禮拜裏邊係翻返去天家。我哋都係知道佢喺世上邊都係有好多嘅勞苦，但係而家佢已經喺神裏邊能夠係有一個安息，能夠係享受與主你嘅同在。我哋都係感謝神，亦都為到佢過去係雖然係喺癌症嘅呢個嘅呢個嘅 battle 裏邊係即係爭戰咗好耐嘅時間，但係佢係喺當中係為主做美好嘅見證。我哋都係感謝主，都求主係保守，讓佢嘅見證一度成為我哋大家嘅激勵。我哋都為到佢嘅家人禱告，佢嘅丈夫文傑，佢嘅仔 Asmond 同埋佢嘅父母，佢嘅哥哥姐姐等等，都係求主你都係賜俾佢哋從你而嘅安慰，亦都求主保守佢哋嘅後事都能夠順利嘅進行。仲係都係為到喺暑假當中有好多弟兄姊妹出門嘅，求神亦都保守佢哋有平安，亦都讓佢哋去到唔同嘅地方，同家人親友都有好嘅相聚嘅時間，亦都教大家能夠為主做美好嘅見證。都紀念我哋嘅帕西伊諾，佢哋一家都係加州度係休假，都求神保守佢哋平安同埋身體有健康，亦都讓到帕西伊諾同Esther 師母佢哋嘅父母親都能夠有好嘅相聚嘅時間。都求主睇到係看顧，我哋都將今日嘅崇拜，我哋所獻上嘅一切，我哋嘅金錢嘅奉獻，都係交喺主嘅手中，願主你得着一切嘅榮耀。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名而求，阿門。請坐。跟住落嚟，我哋有詩班嘅獻詩，然後陳有為長老會係講正道嘅。
離地何等的高，他的慈愛向敬畏他的人也是何等的大。東離西有多遠？他叫我們的過犯離我們也有多遠？父親怎樣憐憫他的兒女，耶和華也怎樣憐憫敬畏他的人。感謝天父賜俾我哋地上嘅父親生育、養育、培育我哋。感謝天父讓我哋成為父親，一生學習愛家庭、愛兒女。感謝天父，你係我哋每一位信徒嘅父親，你嘅慈愛永遠長存，你嘅信實直到萬代。我的心啊，你要稱頌耶和華，不可忘記他的一切恩惠。感謝神，詩班今日俾我哋一個嘅非常好嘅獻詩，願一切榮耀頌讚歸於至高之神。感謝主，我今日有呢個嘅體力，有俾我生命嘅氣息喺大家當中嚟到見證神嘅恩惠，真係感謝主。今日我所講嘅係神大能嘅名字，喺當我係開始嚟到正道嘅時候，再一次係嚟到恭喜呢個嘅Wishing you know Father's Day， 大家係喺在座當中嘅做父親嘅係有一個嘅快樂嘅一日。大家有啲 fun facts 啊！呢個嘅大家知唔知道呢個父親節係幾時嚟到成立嘅？喺呢個美國嘅一個定為一個嘅假日咧？知唔知啊 ？Nobody bother to Google 啊 ？Who cares? I care 係1972年，1972年係 Richard Nixon 係 sign into a law。1972年唔係好耐嘅時間嚇，大概係50年左右啦嚇，先係成為呢個美國嘅國家定嘅一個假日。咁大家知唔知道 Mother's Day 幾時成為美國嘅假日咧？聽唔到嚇？早啲嘅，早幾耐啊？早幾耐啊？
其實做咗差唔多50年有得㗎嚇。1914年係呢個 Woodrow Wilson 係簽咗係 sign into law， 即係意思係一個嘅國家嘅美國嘅國家定一個假日。請大家所有嘅人都記得嚇，喺一個成功嘅母親嘅後邊都有一個啊。同埋一個 fun fact 就係話，我哋感謝主咧，就係最近嘅時候咧，我啱先 finish 咗一個叫咩啊刻意嘅基督徒嘅祖父母成全教育呢個兒孫樂啊，即係一個成全嘅一個 grandparenting 嘅 class。哇！好多人參加，感謝主啊！我哋到一把嘅年紀嘅時候，我都仲喺度學習點樣嚟做呢個嘅 grandparenting 當中嘅時候，我都覺得着。咁但係知唔知道呢個嘅美國嘅全國祖父都有個祖父母都有一個嘅假日嘅喎？唔知啊，大家都唔知我知道哇！喺即係嗰邊嘅詩班係好多人都 up to date 啊，係1978年 Jimmy Carter 1978 Jimmy Carter signed the law 嘅。咁咧就係喺幾時啊 ？September。What day is September 嚇？No， 今年係 September 7， 亦都係個 rule 嚟嘅，即係一個嘅 first Sunday after Labor Day。嗰個咧就係 grandparenting 嗰個嘅 holidays。其實咁多個 celebration 當中嘅時候，我哋好多時都會諗下，我哋對上一代嘅我哋嘅尊敬，我哋紀念我哋嘅父母嘅辛勞，佢哋嘅擺上。當我哋 celebrate 嘅呢個嘅日子嘅時候，我哋希望我哋下一代嚟到 appreciate 多謝我哋嘅辛勞，係咪啊？但係其實咧有一個其中一個意思對我嚟講就係話有一個 reminder 俾我哋係做父母嘅、做 grandparent 嘅時候，其實我哋有咁嘅責任，唔係話我哋要唔係淨止享受人哋對我哋嘅尊重，但係當中嘅時候，我哋有一個刻意嘅一個嘅成全，係將我哋嘅喺個信仰係嚟傳到下一代、再下一代，讓我哋嘅子子孫孫都係嚟到愛神愛人。當我個孫真係未出世嘅時候，我都已經係為佢祈禱。我哋時時都用呢個嘅話，佢話呢個嘅同佢為祈禱嘅話，讓佢嘅智慧同身量，神同人喺我嘅心一體嘅長進。日後嘅時候都係一個榮神益人嘅。我大孫好中意講嘢嘅時候，嗰時我笑佢第時真係做牧師咁樣。咁我女婿喺度話 protest， 佢話唔一定㗎，佢話因為我女婿係牧師嚟嘅。佢話我都唔係有成咁多嘢講啦。佢話咁今日嘅題目咧係講話神大能嘅名字。嗱 ，What's in the name？OK？其實呢個名字係一個好重要嘅。頭先呢個嘅執事呢個嘅 presider rather 同埋呢個嘅嘉良長老都介紹啊，我個名啊，我叫陳有為。陳有為其實好多年咁多年嘅時候咧，我都有個好多時有 battle 一個問題咧就咩啊？叫陳有為啊，寫嘅字咧個為字咧，梗係寫作為嘅為㗎啦。人哋唔知嘅時候，梗話陳有為嗰個為字，冇人寫個為字個為。咁我其實都應該，其實我應該，但係冇做到。應該問我老豆，喂，你有冇寫錯字㗎？你咁樣。咁其實都冇，我都冇咁。因為個時候到我咁上一年紀老嘅時候咧，我係明白到佢嘅心意。好多時嘅時候咧，個名咧係父母親俾你嘅時候一個嘅咩啊？志願希望你成為一個嘅咩人？我嘅 conclusion 咧就係話，我父親咧俾我就話，佢話各之四維，禮義廉恥乃至四維。所以我個為字咧係有禮義廉恥嘅意思，唔係作為嘅意思。嗱，你睇中國人咧好多時亦都好多嘅名字嘅，係咪先？譬如咁佢有乳名啦，乳名嘅時候咧，譬如咁嚟講，你係全家最細嘅叫阿細啦，你全家最大嘅叫可能叫阿哥叫阿哥啦，係咪啊？係咪先啊？有不同嘅。咁我咧喺中學嘅時候咧，其實我好冇同人講過好多嘅。咁中學嘅時候咧，我有個所謂嘅花名。花名意思咧，因為我係呢度6尺昂藏啊，山東響馬啊嘛，所以個個叫我做高佬維。咁啊叫咗好多年㗎啦，叫咗好多年嘅，都係咁叫我嘅。咁我哋成日有時我哋都同人改啲花名，有時都唔係咁好嘅，因為改啲花名。改花名譬如咁，我有個佢記得以前仲記得嘅，有個西市嘅有個先生
佢係英文非常好嘅，但係我都就係佢讀出嚟講嘅嘢咧，我真係唔知佢講乜嘢嘅。佢係咁讀喺時候咁講，即係 lecture 嗰陣時，咁我叫佢做南無佬啊。一個時候即係意思你見到嘅時候有個 descriptions， 就係有人個位置，或者係有一個人嘅一個嘅appearance， 有個特性嘅時候咧，你用個名嚟到係形容佢嘅。今日嘅時候我哋睇嘅時候咧，就講話呢個嘅神嘅名字，神嘅名字咧喺呢度咧就係講係藉住一本書咧，係叫 Praying Through the Names of God by Tony Evans。咁就主要係大概係2-3年前嘅時候咧，係 Pastor Enoch 咧係送咗呢本書俾我，送咗本書俾我咧就係話希望咧在當中嘅喺我當中嘅時候咧係有一個嘅禱告嘅生命當中嘅時候，藉着呢個神嘅名字係嚟有好嘅禱告。你聽失我好多時嘅時候未睇呢本書嘅時候咧，我知道神嘅名字咧好多時咧都係 through 呢個嘅摩西同埋喺呢個嘅同神嘅喺呢個 burning bushes 喺呢個嘅烈火荊棘當中嘅時候一個嘅對話，係咪啊 ？I am 我係自有永有嘅神。呢個係一個嘅好多時嘅通友嘅講呢個嘅 the name of God 神嘅名字。我仲記得咧係2008年啊，2008年嘅時候咧，Pastor Stanley 喺台上講咗篇嘅道咧，我仲好深嘅印象。我都翻去睇過，即係睇過2-3次嘅，即係聽過2-3次 rather 係講到呢個嘅 the name of God。What does it mean？ 即係説話 I am who I am， 就係講到話呢個嘅我係自有永有嘅神。但係我今日所講嘅係唔係講呢個嘅 I am who I am 或者係自有永有嘅神，係喺不同嘅人嘅 description 講到呢個嘅神嘅名字嘅時候，我哋藉着呢個嘅所講嘅係喺我哋嘅生命當中係有得到力量，喺我哋嘅生命當中嘅時候可以有應用 the name of God。OK， 咁咧就喺呢本書當中嘅時候係有85個I counted， 即係我數過係有85個係 the name of God。今日嘅時候我冇時間講85個，當然啦，係咪先咧？我只不過係講大概係5個 the name of God 喺當中嘅時候，喺我哋嘅基督徒嘅成聖人生當中嘅時候，起碼對我嚟講係有一個嘅好嘅應用。請大家一齊起立，我哋讀神嘅話語。1、2、3起，神啊，你是拯救我的神，求你救我脫離流人的血，我的心看重你的敬義。耶和華使者向希然顯現，對他說：大能的勇士啊，耶和華與你同在。亞伯蘭今那地方起名叫耶和華以勒，意思就是耶和華必預備，直到今日還說，在耶和華山上必有預備。我們在天上的父，願人都尊你的名為聖。請大家仍然站立，低頭禱告。賜俾我哋嘅天父上帝，我感謝你喺你嘅台前嘅時候，喺你嘅面前有呢個正道嘅機會。主，我哋感謝恩主你。願我真係口裏嘅言語，心中嘅思念，蒙你嘅喜悅。願你嘅聖靈喺呢個嘅會堂當中運行作工。我哋同感一靈喺裏邊嘅時候，一齊嘅學習到主你嘅話語。我哋明白到主你對我哋嘅愛係何等嘅長闊高深。願你嘅名得到高舉。祈禱交託奉主耶穌名求，阿門。大家清楚。頭先讀咗幾段嘅聖經啊。其實呢個係講到呢有5個神嘅名字。第一個係講到拯救嘅神 ，God of my salvations。其實我尋日都上網聽過啊，講 Hebrew 點讀，但係嘅時候我都唔會 attempt， 可能我都會讀錯嘅啦。最緊話拯救嘅我哋嘅神，跟住講到看顧我哋嘅神，同在嘅神，預備嘅神。但係對我嚟講，一個非常重要嘅時候，特別今日呢個嘅父親節嘅時候，講到話，我哋神係我哋天上嘅阿爸父。
我哋天父。喺詩篇嘅裏邊嘅時候，第34篇第19節，佢話：義人多有苦難，但耶和華救佢脱離一切，又保存佢一生嘅骨頭，連一根也不折斷。喺呢個嘅約翰福音亦都講到16章第33節嘅時候，主耶穌基督係離開世界上之前嘅時候講到話：我將呢件事話俾你哋知，係叫你哋喺我裏面嘅時候有平安，喺世上你哋有苦難，但你哋可以放心，我已經勝過世界。喺我哋人生嘅裏邊嘅時候，個路程當中嘅時候，我哋有不同嘅苦難。神拯救我哋，唔係拯救我哋係免疫，對呢個苦難有免疫。喺當中嘅時候，我哋都有不同嘅喺世上嘅挑戰。我哋喺呢個嘅身體嘅裏邊嘅軟弱同埋疾病，喺我哋嘅喺呢個可能喺我哋喺呢個嘅錢財上面嘅時候，我哋可能都有困難。錢財上嘅事，可能係我哋嘅工作上嘅係不穩定，喺呢個裁員嘅，或者我哋需要尋找工作嘅時候，都會可能有影響。可能我哋嘅人際之間嘅關係啊，我哋甚至我哋夫妻之間嘅關係，我哋同仔女之間嘅溝通嘅關係，我哋同其他嘅人嘅家人嘅關係，我哋嘅in-law，我哋嘅喺甚至乎喺呢個嘅教會嘅大家庭當中嘅時候，有時肢體嘅時候，都有關係上面嘅可能一個嘅挑戰都唔定。喺呢個工作場所嘅裏邊嘅時候，同同事之間嘅時候，有好多嘅摩擦都唔定。但係嘅時候，神都講到佢嘅平安係世上人唔可以俾佢哋平安。第一個嘅時候講到呢個嘅拯救嘅神，拯救嘅神。一講到呢個拯救神當中嘅時候咧，係講到呢個大衛嘅呢個嘅故事。一講到大衛嘅時候，你要諗到邊嘅事情咧？好多時嘅時候，起碼都諗到兩件嘅事情，兩件maybe more。I'm sure 呢度可能你會諗到更多嘅。第一個對我嚟講就係話大衛同哥利亞之戰，David and Goliath 呢個嘅當時嘅時候，呢個嘅以色列人同埋呢個嘅非利士人嘅時候，時時世仇嘅，時時有爭戰。喺一次嘅戰爭當中嘅時候咧，大家對陣呢個嘅非利士人哥利亞係一個非常之嘅強大嘅一個嘅戰士，係大概有12-13尺咁上下高嘅。你睇嘅時候咧係非常嘅強壯，非常嘅係勇悍嘅一個戰士。佢出嚟罵戰，佢話：如果你出嚟嘅時候，大家對戰one on one對戰嘅時候咧，如果你贏咗我嘅咧，我哋就全部啲人做你嘅奴隸；如果係我贏咗你哋嘅，你哋全部都做我嘅奴隸。喺當時嘅時候咧，以色列係從來冇絕對冇一個嘅人係出嚟係願意嚟同佢對打嘅，甚至無嘅時候，當時嘅掃羅嘅時候咧，其實掃羅嘅時候個子都幾高嘅，係高過普通人嘅時候高過一個頭咁上下嘅，但係嘅時候佢都唔敢出嚟。但係當時嘅大衛係一個少年人，係一個 teenagers， 佢係啱先去探營嘅時候，聽到嘅時候，佢願意出嚟，佢自己自告奮勇係出嚟，係嚟到同呢個哥利亞係嚟到爭戰。因為佢講到話你要攻擊我係用呢個嘅刀槍同埋呢個劍擊，但係我嚟嘅時候係要藉着萬軍嘅耶和華嘅名嚟到同你爭戰。大家都知道故事嘅 outcome 最嬲尾嘅時候，呢個嘅大衛嘅時用一個嘅呢個咩slingshot，OK， 就用嚿石嘅時候打死咗呢個嘅哥利亞。點解用呢個故事諗起呢個時候咧？講到話，因為佢講到話，我幼年嘅時候喺曠野當中嘅時候，神點樣拯救過我？今日嘅時候，我用神嘅名字一樣可以能夠嚟從你嘅手中嚟將我拯救出嚟。今日嘅時候喺你生命當中嘅時候，乜嘢係你嘅哥利亞？係過去
現在、將來。過去嘅可能你幼年嘅 childhood， 你個 barrier， 你嘅重擔，或者現在嘅你嘅疾病，你唔知道你嘅病點樣會繼續向前走，或者你話我冇咗份工啊，啲標啊，你嗰啲咩啲帳單係咁嚟，我點俾錢啊？我冇錢俾㗎，下一餐嘅時候可能都冇得食都唔定，唔知道，或者你將來子女嘅係點樣？你心裏邊嘅時候可能會有好多恐懼，但係你有冇將你嘅憂慮係交俾神？係交俾神。你要記得，神係一個拯救嘅神。好多時嘅時候，我哋會係將我哋若干年前嘅時候，神拯救我哋嘅罪當中嘅時候，拯救出嚟嗰個拯救，係覺得話好耐以前嘅呢個拯救嘅。神今日唔會拯救我喺我日常生活裏邊嘅，會唔會咁諗啊？會唔會咁諗？頭先我講過話，如果你諗起大衛嘅時候，你會諗兩件事。第一件事係呢個嘅大衛同哥利亞。第二件事嘅時候就係大衛所犯嘅罪，同埋佢嘅悔改。喺呢個嘅 Acts Apostle 講到話，呢個嘅大衛係神嘅評價裏邊，係神嘅評價講到咩啊？A man after my own heart， 係神講嘅話，呢個嘅係耶西嘅兒子大衛，凡事都佢係合我心意嘅人，凡事都要遵行我嘅旨意。神點可以講呢咁嘅事情？一個殺人嘅人，一個嘅強姦，一個叫咩奸淫嘅人，點可以話神話係佢心意？但係如果你睇呢個嘅詩篇第51篇第12節嘅時候，裏邊嘅時候，幾節嘅經文裏邊嘅時候，你見到大衛嘅懺悔，當然喺大衛嘅裏邊嘅時候，佢有賠上一個嘅價 ，the consequences of his sin。佢係同呢個拿單講過話，有一個4倍嘅呢個賠償。今日冇時間啦，講下佢真係4倍嘅賠償，刀劍不離佢嘅家，因為佢嘅罪。但係你如果睇呢個詩篇第51篇嘅時候，你見到呢個嘅大衛，佢嘅心，佢嘅悔改嘅心。佢講到第51章第14節嘅時候，佢話：神啊，你係拯救我嘅神。呢個我想講得出嚟嘅時候，呢一個拯救嘅神，唔係再一次係佢永恆嘅罪嘅裏邊一個拯救，乃係話佢要一個復靈，一個靈嘅裏邊一個復興，一個復興。It's a spiritual revival。spiritual revival， 佢只係講到佢係要求神嘅俾佢一個嘅喜樂，因為佢又冇一罪嘅失去嘅時候，一個救恩嘅樂。係一個樂意嘅靈，因為你有樂意嘅靈嘅時候，你有嗰個拯救神俾個靈嘅時候，你係願意將你自己救恩嘅緣由，你係好容易嘅係同人分享。You are willing to share with other people， 亦都係讚美神，因為你係得到神拯救之樂，一個 spiritual revival。今日嘅時候，當你喺困難當中嘅時候，其實係一個 opportunity 係俾有一個 spiritual revival， 再一次嚟到投靠神。好多時候，當我哋凡事順利嘅時候，我哋話要感謝主，但係嘅時候，我哋都會係好容易嘅係只不過嘴唇讚美主，但係嘅時候，我哋會離棄咗神。中國人所講有一個説話嘅話。你有咩啊？可以共患難而不可以共安樂啊！意思即係話，如果你有患難嘅時候，你會成日都話神啊，你同我共患難啦。當你係到你開心一切順利嘅時候，你可唔可以同神共安樂啊？即係意思，你每一樣同樣讚美神。
第二個嘅時候講到一個看顧嘅神，看顧嘅神喺呢個故事嘅背景係講到夏甲。夏甲係一個嘅當時嘅亞伯拉罕嘅一個妾侍。亞伯拉罕嘅妾侍係，如果睇呢個嘅Genesis 嘅當中嘅時候，你見到亞伯拉罕係喺11章係出吾珥，12章嘅時候神俾佢一個應許，15章再俾佢個應許，但係到16章嘅時候咧 ，they become impatient。呢個嘅撒拉，呢個嘅亞伯拉罕嘅太太話：我哋仲未有得生，不如咁啦，你攞咗我嘅妾侍，可以藉着呢個夏甲係生個仔。收尾真係生咗個仔，咪收尾真係夏甲真係懷孕，但係嘅時候咧，同呢個嘅主母咧，同埋呢個嘅撒拉咧係有 get along， 因為嘅時候佢藐視佢，因為冇得生。咁於是乎咧，撒萊應該當時嘅撒萊係嚟到苦待佢。咁於是夏甲咧從佢嘅面前咧走出嚟，去到呢個曠野當中。去到曠野當中嘅時候，乜都冇噶嘛，乜都冇。當時嘅時候，佢嘅人生嘅裏邊嘅時候，真係茫茫無際，唔知道前邊嘅道路係乜嘢，前面道路係乜嘢。但係嘅時候，耶和華嘅使者係出現咗。耶和華使者出現過，佢話點解你出嚟咧？佢話俾佢知，佢嘅主母嚟到苦待佢，神就叫佢你翻去，因為你所懷嘅第日嘅時候咧，神都會係嚟到幫助佢成為一個大國。咁於是乎咧，夏甲咧就將個地方咧係改名到叫做呢個嘅看顧人嘅神，看顧人嘅神。呢個講到呢個係咩啊？耶和華使者咧喺舊約當中係出現48次咁上下，呢個第一次嘅時候係同夏甲出現嘅。咁咧就日後嘅時候咧，當呢個嘅亞伯拉罕係生咗呢個嘅以撒之後嘅時候咧。咁咧就佢哋係將咗呢個嘅夏甲同埋呢個童子呢個Ishmael 以實瑪利咧係趕出去出邊。咁呢次嘅時候佢更加慘啊！兩個喺個 wilderness 嘅當中嘅時候咧係冇水飲啊，係能到呢個死亡嘅一個 challenge， 一個絕望嘅。甚至乎咧係佢將個仔擺喺個樹下嘅時候，佢行開咗，佢話我唔忍心睇住我自己嘅仔死。但係嘅時候，佢忘記咗呢個看顧嘅神耶和華使者再一次出現，係嚟到幫助佢，係見到有個井嘅地方去攞水。日後嘅時候，呢個以實瑪利咧係長大咗。好多時嘅時候，你會講到話，都係呢個嘅亞伯拉罕衰啦。如果唔係娶個妾侍嘅時候，今日就唔會有中東咁多打仗啊！我有時我都要咁講啊，以前，但係其實係唔係咧？其實諗下先係唔係？其實今日嘅時候，中東嘅問題唔係因為亞伯拉罕有呢個有 the Arabic versus the Jews， 係對我嚟講係因為今日嘅以色列人係離棄咗神。若果當中嘅時候冇阿拉伯人嘅時候，可能有第二啲人嘅時候，迦南人或者咩人嘅時候興起嘅時候，同佢一樣有乜爭戰。但係我所講呢個時候，神係一個看顧人嘅神。唔係因為夏甲係一個邊緣人，唔係因為夏甲嘅時候係亞伯拉罕嘅妾侍，所以神係冇看顧佢。今日嘅時候，我唔知道你諗你自己嘅情況係點樣？你覺得我信心唔夠，或者係我係以前做得唔好，但係嘅時候你要明白神。唔係因為你做得幾好嚟到看顧你。Grace is not something that you deserve。我好多時嘅時候我都會祈禱，我話神啊，你俾我今日嘅一個恩典，唔係因為我做得幾好，因為嘅時候我好多時我做得唔足夠。你俾我恩典係因為你愛我 ，because you love me。That's the reason why you give it to me。同樣嘅時候，神看顧夏甲，唔係因為夏甲做過咩嘅好事，乃係神嘅看顧。時間關係好快，我哋去到呢個同在嘅神，
我時時都用呢個故事啊，講到呢個嘅基甸嘅時候咧，當時呢個嘅米甸人嚟到時時呢個嘅喺士師記裏邊嘅時候，時時呢個侵略到呢個以色列人，係特別係到呢個嘅打谷嘅時候，即係收水收割嘅時候咧，走嚟搶嘢食。咁呢個當中嘅時候咧，喺呢個嘅基甸咧，喺第一次出現嘅時候講到話，佢喺呢個酒渣嘅裏邊嚟到打麥子。我時時都話呢個嘅基甸係一個羅夫。第時嘅時候上天家嘅時候，可能大家坐埋一齊喺度笑，或者佢喺度罵我都唔定，I don't know。但係嘅時候點解咁講咧？如果你喺左邊嘅圖畫嘅時候睇個打谷嘅時候咧，係我唔係農夫啊，但係我知道喺度打谷嘅時候喺邊度打咧？好多時喺戶外打嘅。第二件事咧就希望咧就喺有少少高嘅處嘅地方打，有大風嘅地方打。因為你打嘅時候咧，啲谷咪嗰啲米咧係向下跌，啲糠秕咧係吹出嚟嘅啊！即係等於呢個嘅詩篇第一篇嘅話，佢話咩啊？罪人嘅不是啊嘛，大像糠秕被風吹散，一吹咗去嘅，係咪先？咁咧就將呢個糠秕同埋呢個米係分出嚟嘅。但係呢位先生咧就咩啊？喺酒渣下低打嘅，又冇風又冇盛。一打嘅時候咧，全部啲開晒係啲糠秕同埋啲米咧係分開，但係喺晒地，你點揀啊你？因為佢驚啊嘛，佢驚喺戶外打嘅時候，米甸人再一次入侵。所以對我嚟講，佢係一個羅夫。但係神點講啊？神要呼召呢個嘅米甸出嚟，唔係呢個基甸出嚟，係做一個士師。佢話耶和華嘅使者向基甸嚟顯現，對佢講話。佢話大能嘅勇士，耶和華與你同在。大能嘅勇士，一個羅夫 ，How can it be？ 但係最主要佢話神耶和華與你同在。我哋日後見到嘅時候，基甸嘅時候係同呢個米甸人嚟到爭戰嘅時候，佢大概係有一個嘅，佢只不過300個人，有300個人嘅時候，對當時嘅時候有135000嘅基甸呢個米甸人。135000對300人 ，It's impossible。特別呢位仁兄嘅時候，佢冇受過軍事嘅訓練，係一個羅夫，乜都唔識。但係嘅時候，神嘅揀選唔係因為佢嘅能力，佢可以做大能嘅勇士，因為神與佢同在。神佢與佢同在。今日嘅時候，我哋唔係淨止一個拯救嘅神，我哋唔係淨止一個看顧嘅神。乃嘅時候，今日亦都有一個與我哋同在、時時同在嘅神，我哋可以能夠渡過生命裏邊嘅好多嘅難關。下一個係講到呢個嘅，我知道呢個地方係非常之你睇唔到可能嚇，但係講到呢個嘅係一個神嘅預備。呢個神嘅預備係講到呢個亞伯拉罕嘅故事。亞伯拉罕呢個講到22章嘅時候，係100歲嘅時候係生咗呢個嘅埃食以撒嘅時候，但係講到22章嘅第一節嘅時候，神要試驗亞伯拉罕，咁啊叫佢係將佢嘅仔係嚟到獻上。咁嘅時候講到亞伯拉罕係嚟到準備嘅時候，將呢個嘅個仔真係獻上，但係嘅時候神係差佢使者。係立即嚟阻止佢。佢話：我知道你係冇將你嘅仔係留下，冇俾我嘅時候咧，神有個預備，有個羔羊俾佢，係嚟代替咗呢個佢嘅仔嚟獻上。神嘅預備呢個嘅做好個 Yireh， 做耶和華以勒。我唔知道大家喺心裏邊點諗啊？你大家好熟呢個故事，好熟呢個故事。但係我相信亞伯拉罕起碼有3個大嘅疑問。第一個話：我供奉嘅仔，我供奉嘅神，點可以叫我做呢咁嘅事 ？How can a God ask me to do such thing？ 第二嘅時候，呢個係我嘅愛子，我點可以忍心嚟傷害佢？跟住會講話，神講到話要從呢個以撒嚟到立呢個約，呢個成就呢個約 Abrahamic Covenant， 我點可以成就？如果我仔死咗之後，
好好嘅問題。但係個答案係喺呢個希伯來書。希伯來書11章17節嘅時候，亞伯拉罕因着信被試驗嘅時候，就願意將呢個以撒嚟到獻上。佢歡歡喜喜領受呢個應許嘅時候，將呢個仔嚟到獻上。輪到個仔嘅時候，曾經話從以撒生嘅先係稱為你嘅後裔。但係佢以為神能叫人從死裏復活，佢係彷彿從死裏得着佢嘅仔翻嚟一樣。所以呢個故事最主要嘅時候係講個 obedient servant。好多時嘅時候，我哋唔明白點解我哋有苦難，我哋唔明白突然間我哋有咁嘅病，我哋唔明白突然間亦都唔係你嘅錯，突然間會俾人裁員。我哋唔明白，我哋冇做錯事，點解會俾人冤枉我哋？我哋唔明白。但係嘅時候，神必然有佢嘅預備。神係一個嘅聽禱告嘅神，佢知道，佢必然嘅係保守我哋。講到呢個神係一個預備嘅神，係一個更美好嘅事情俾我哋。另外一個係講到呢個嘅天上嘅父，天上嘅父啊！我記得尋日嘅時候，我哋喺漢歌長青團契講到呢個嘅聖經中偉大嘅父親，我都感謝尋日應該話多謝漢哥尋日同我哋又分享幾個嘅父親啊。咁其實咧，我個幾前嘅時候我都想講呢個 topic 㗎啦。咁我就真係問過兩個牧師唔係我 Pastor Enoch is not one of them。我問佢聖經當中嘅時候有咩偉大嘅父親？因為聖經中偉大嘅母親我知道都有幾個，但係聖經中偉大嘅父親可能唔係好多嘅喎。其中一個係我自己嘅女婿，我問佢：Do you know anybody？ 即係意思係個偉大嘅父親。兩個傳道人都係拗咗頭一陣間先知道，都係咁意噏咗兩個咁啦。即係 Joseph is one of them 啊。咁所以嘅時候咧，講到話世上嘅時候係有冇一個完全嘅一個父親，但係嘅時候我哋知道我哋有天上嘅阿爸父。天上嘅阿爸父咧就係一個主耶穌基督同我講話：我哋在天上嘅父，願人都尊你嘅名為聖。以色列人對呢個父神咧嘅稱呼嘅概念咧，其實都唔應該冇陌生嘅，因為聖經裏邊嘅當中嘅時候咧，有幾處嘅時候都係講到嘅。頭先詩班所唱嘅103篇嘅時候，佢話父親點樣憐恤佢嘅兒女，耶和華亦都點樣憐恤敬畏佢嘅人。This one of them。有其他嘅時候，今日時間唔會再講啊。對我嚟講亦都非常嘅重要，講話我們在天上嘅父，天上係提醒我哋。天父係有個超越性同埋個主權。我哋到神嘅面前嘅時候，我哋需要有個 reverence， 有個尊敬我哋嘅天上嘅父。佢都講到天上嘅父，天上嘅父唔係我們在天上的神，冇咁講過。主耶穌佢教我們在天上的父係一個 relationship， 一個 closeness， 係講嘅就係我哋同神之間嘅關係。神係愛我哋嘅，愛我哋嘅。我哋係了解到神嘅特性嘅時候，可以對上嘅，我哋明白到神點照顧我哋，亦都俾我哋一個 role model， 係點樣對我哋嘅家庭、對我哋嘅子女。天上嘅父係一個非常容易親近嘅神，其實係時喺我哋身邊嘅。我哋唔感覺到唔神喺我哋身邊，係因為我哋離棄咗神，唔係神離棄咗我哋。神喺我哋嘅當中嘅，同埋嘅時候咧。神係雖然係好多嘢會做好多嘅事情，係咪先？我哋都知道，但係神 is always available， 同呢個幾十億嘅兒女嘅時候咧，保持聯絡。你有冇講到話我嚟到神嘅面前祈禱話神啊，我哋感謝你與我哋同在？我哋話咦，神聽唔到喎，今日 too busy，he's somewhere else， 會唔會咁啊？唔會啊嘛，因為神真係喺我哋當中，係咪？神係時時都 available。雖然嘅時候我哋好多時會好忙，但係嘅時候你時時都應該係對你嘅仔女係 make yourself available。我哋係都係了解我哋嘅孩子 ，spend time， 用時間嚟到明白佢哋，了解佢哋，供給同埋安慰同埋指導我哋嘅子女，都係需要。聖靈嘅工作就係咁樣。特別對呢個嘅有需要嘅兒女係更加嚟到照顧，
係講到呢個講到話神係做呢個嘅孤兒嘅父，作寡婦嘅伸冤者，意思到個 special need children 特別嘅時候，神會係供給嘅。亦都講到話 unconditional love， 講到話神對我哋嘅一個 conditional love。佢話唯有基督在我哋還作罪人嘅時候為我哋死，神嘅愛就在此顯明了。神愛我哋係 unconditional， 我哋愛我哋嘅仔女亦都係 unconditional， 唔係因為有一個嘅條件係愛我哋嘅仔女。我哋亦都有個成全嘅責任。我哋嘅成全責任，大家成日聽到都大使命，我相信大家都聽過大誡命啊 ，The Greatest Commandment， 大家都知道啊。佢話講住你要盡心盡性盡意盡力愛主呢個神，呢個出於呢個 Deuteronomy 生命記。但係如果你再繼續讀落嘅時候，生命記第6章第5節講到大誡命。申命記第6章第7節 ，2 verses later， 佢話也要殷勤教訓你嘅兒女，無論你坐在家中、行在路上、躺下起來，都要談論。意思即係話唔係淨只要愛神，但係嘅時候你都要有個成全，將你嘅信仰、將神嘅教訓係教導你嘅兒女。我哋有成全嘅責任，我哋亦都有管教嘅責任。佢話：你當思想耶和華你嘅神教導你，好像人教導兒子一樣，係要教導我哋嘅兒女。頭先所講嘅103篇係對我嚟講一個 my favourite psalm， 我個非常喜歡嘅。103篇佢話：耶和華有恩典有憐憫，唔輕易發怒，且有豐盛嘅憐憫，不長久責備，也不永遠懷怒。佢冇按我哋嘅罪過嚟待我哋，亦都冇照我哋嘅罪孽報應我哋。意思即係話叫我哋做父母嘅好多時唔好記仇啊！我知有啲父母嘅時候真係記得仔女對佢哋不尊重嘅時候，真係記得成世嘅會。I know，OK，大嘅時候講到話唔應該記仇，不長久發怒，不永遠懷怒。講到話父親怎樣憐恤佢嘅兒女，耶和華也怎樣憐恤佢兒女，因為他知道我們的本體，思念我們不過是塵土。My favourite words， 我哋不過是塵土。講到亦都話，我哋明白到子女嘅弱點，亦都唔好加重擔俾我哋嘅仔女。Don't let your kid to fulfill the dream that you cannot do。唔好以為我後生嘅時候，其實我都係嘅。我後生嘅時候，我係想做醫生嘅，做唔到嘛，做唔到 for various reason 啊，做唔到。大嘅時候，我會唔會夾硬要我仔話你一定要做醫生？有父母會係咁嘅，因為你做唔到嘅時候，你會夾硬要你嘅仔女做。你要明白佢哋嘅喜好，明白到佢哋自己嘅弱處。你要紀念佢哋不過係塵土。佢哋生出嚟嘅時候有一個係嘅喜好，有 certain way to do things。唔好將你自己嘅唔可以履行嘅一個理想，係加到你嘅仔女身上。講嘅時候，我都唔記得咗自己嘅 advance 個 slide。But anyway，sorry。好快嘅講到呢個上次嘅時候，我上一次講到嘅時候講到 A B C D E F G H I J， 最後話我哋好多時有一個嘅態度，生活上嘅時候我哋可能有困難，但係最主要明白到嘅時候，我哋喺永恆當中嘅時候有個盼望。今日我裏邊嘅一個嘅所謂嘅困境，一個苦難，其實都自暫自輕。喺日後嘅時候，我哋最主要嘅時候，我哋喺神嘅永恆當中有個盼望，我哋有個活潑嘅盼望，有個更美嘅盼望，有個堅固嘅指望喺裏邊。好快嘅，我哋講到話，神係一個拯救我哋嘅神。Look back，OK， 神係以前拯救過你，喺不同嘅事情當中拯救你。
神係一個看顧嘅神，係睇到嘅神，睇到我哋嘅神，係與我哋同在嘅神。神嘅時候亦都有預備，必然嘅 in the future 有嘢未預備。若干年之後你 look back 嘅時候，今日所受嘅所謂嘅苦難，其實都係至暫至輕，係叫神已經有個預備。但係最緊要忘記，神係我哋嘅天上嘅父，我們在天上嘅父。天上嘅父即係話係你嘅所謂講到係你嘅老豆，係我個老豆。意思即係話我同你都係弟兄姊妹，同一個嘅父親。我亦都在此嘅機會嘅時候，我哋感謝弟兄姊妹嘅對我哋同 Angela 嘅支持。喺過去啱先7月嘅時候係1年嘅 anniversary 當呢個嘅發現到佢有一個嘅 cancer 大嘅時候，感謝主喺弟兄姊妹嘅時候喺多方面嘅祈禱、多方面嘅支持。我 look back 嘅時候，為我哋每一個人係感恩，因為我哋都係同一個天上嘅父，我哋都係弟兄姊妹。願神祝福佢哋嘅話語。請大家一齊起立，我哋係唱今日嘅差遣詩歌。請大家仍然站立。願我主耶穌基督嘅恩惠、天父上帝嘅慈愛、聖靈嘅交通同埋感動，常與眾弟兄姊妹同在，直到見住一面嘅一日。阿門。請坐。哇！好多謝陳有為長老同我哋分享。查實嗰個名咧，唔係一定關你爸爸事嘅。好似我最後嗰個字咧，因為嗰個登記官喺大陸嚟嘅，所以佢用咗佢最後個傑字咧，就莫名其妙嘅。Anyway 而家係歡迎嘅時間，歡迎大家第一次嚟到粵語堂嘅同我哋一齊聚會嘅。請問下我哋喺我嘅右手邊有冇第一次嚟？都係老朋友啊！我左手邊有冇人？OK， 如果喺網上係第一次係同我哋一齊嚟到敬拜嘅時候咧，就請你留低你嘅資料，咁我哋咧就會有同你聯絡，就介紹我哋教會。繼續落嚟咧，有幾項嘅會務報告。好感謝主啊！喺建堂嘅事情上邊，喺上個禮拜到今日咧，又已經我哋有一半嘅禱告用事，咁我哋嘅經費亦都係達到一半。咁我哋更加需要大家嘅禱告同埋支持，就使到呢一個嘅建堂計劃可以順利嘅完成。第二樣咧就係青少年係有退休會，係喺7月底。咁如果大家要接送呢啲嘅青少年嘅時候咧，就請你留意啲時間。咁就應該喺個教會度出發，又喺教會度結束嘅。咁大家就請大家留意。咁最後咧就係西南區施美琪姊妹，佢係正式成為一個候選人。咁我哋喺6月22號之前咧，就要去投票，就決定佢係咪我哋嘅我哋西南區嘅傳道人。OK 會務報告就係咁多啦。咁我哋咧就YouTube video。Father's Day 有冇 video 啊？我諗冇，有啊！哇！呢個真係好緊要㗎，因為 Father's Day 乜都有，父親節好似唔係咁齊全。有個 video 啊，OK。哇，OK。
God, we lift up men who desire in their heart to have a child. We pray that they would fully trust you in your timing and any anxious thoughts would be lifted up to you. We ask that in the meantime you are preparing them spiritually and emotionally to be the leader and the man in the present so that they will be prepared in your timing. May you provide them with hope knowing that you hear their prayers and cries to you. May the Holy Spirit aid them to patiently and faithfully wait upon you. Lord, we lift up men who have lost their child through sickness or miscarriage. We recognize there is a deep grief for the loss of a child they never had the chance to hold. We pray that you continue to minister to these men in spite of the anguish, confusion, and hurt they might be feeling. As they wonder why this happened to them, we pray that they would place their trust in you above else and to cling on to the promise that you are the God of the brokenhearted who will never leave us or forsake us. May these men find their ultimate hope and peace in you, knowing that Christ is acquainted with our grief. God, we pray for dads with babies and infants. We acknowledge the unique challenges they face, sleepless nights, endless feeding, and the emotional ups and downs. We pray that they find joy and strength in these trying moments, and that each new day deepens their bond with their little ones. Please grant them the resilience and energy they need. Remind them that these days are fleeting and this phase is precious. God, we pray for dads with children in elementary school. We pray that their relationship would be rooted in your grace and love. We pray for every father to intentionally model Christ and discipline their child to grow to love you in spite of their own faults and sinfulness. We pray that these fathers would draw upon your wisdom to know how to shape and guide their children while trusting you to help their children become the person you desire for them to be. God, we pray for dads with children in middle and high school. As their children are growing up before their very eyes, becoming young men and women, we pray they will be a source of godly support in their children's lives. We pray that they would continue to demonstrate leadership to his family, and he would draw upon your word, your wisdom, and the Holy Spirit to guide his children as they draw closer to going off on their own. May you help them cherish these final remaining few months and years they have together under the same roof. God, we pray for dads who are empty nesters. May they hold to themselves the fond memories that you have given to them, and may you continue to deepen their relationships with their grown children as they move into a new phase of relationship and interaction. Wow！ 結果都有啲安慰。OK， 我哋默禱之後散會出去結果子。